冇之前咁多啦，而家呢個都濾水嗰度碌個濾芯嗰度都冇乜啦。呢個濾水倉嗰度都基本上都冇啦。就係可能係嗰個呢一節，即係入屋嗰一節咧，仲有少少嘅殘留物之類嗰啲咯。呢個都係2日前噶啦。咁呢一度即係仲有少少啦，我哋可以見得到。其嚇。實你作為住戶嚟講咧，其實你用水擔唔擔心嘅？用水經過濾水之後，我都唔係好擔心，因為我都係呢幾日我都係用濾水嚟煮飯。我過2日我都諗住話攞翻嗰啲自嚟水煲嚟飲噶啦，唔會再去買支裝水噶啦。因為其實都貴啊，而家個電係話買。啊係啊，都係一個負擔咯。一知道有呢件事發生，咁都即刻出嚟處理嘅。而家講咧就話半年之內將嗰個管道換咗佢，即係有問題嘅嗰個，你覺得呢一個咁嘅速度可唔可以可以，可以接可以，受半年？因為佢係即係講公里嘛，唔係講米啊嘛，所以你都要俾啲時間俾人哋去做先至得㗎。